今日，我要帶你哋去一條由華富邨去數碼港嘅秘道，原來就可以見到好多好靚嘅風景添啊！首先你要揾辦法去到呢個華富邨嘅華新樓，呢車就係可以由黃竹坑地鐵站嚟到呢度。好，咁就開始行啦。去到呢度直行轉咗過馬路就會見到培英中學。去到培英中學就繼續跟住我行啦。唔知條路仲喺咪度？如果已經封咗條路，咁今日拍嘅全部白費。直行到呢度。幾經辛苦，終於行完啦！嚟到呢度仲行到一段路，就會到數碼